其實呢啲幾日我收穫係好緊要多，好緊要多，好緊要多。其實而家仲未領會到咁多啦。第一咧，我係好感恩我嘅恩師法師法師，我今日學到呢啲，得到咩嘢係俾我嘅。第二係我嘅引申老師，謝謝你，慧姐，謝謝你2日。你已經帶我入明白點樣嚟破我第一、第二日嗰啲嘢數嘛？其實我唔知道我會得到嗰啲能量啊，我唔知咩嘢嚟嘅。但係恩清老師解釋到我識嚟點樣嚟利用啊。好似今日我係唔知道我感覺我房間嗰啲咩啊，感恩我瞓嘅地方咁舒服，個床我瞓到咁舒服，嗰個力量真係好大。其實我唔知道呢啲係能量嚟㗎。今日係覺到。其實我係沉咗我1年，疏忽咗一個我嘅導師啊，我自己嘅導師喺入邊。做咩我唔識利用呢個乜嘢嘅咧？但係一俾我聽到戲咁樣係咪？第3、第4、第5其實係咁容易過㗎，好似唔夠時間咁樣啊。因為會教到我領悟到咩係空，咩係靜啊，咩做咩嗰個做咩我有個能量好似電咁樣啪啪啪啪啪上咗嚟，自己成出嗰啲汗水啊！恩師老師幫我解決咗呢個呢啲出到嚟啊，我明白咯。